哇，好多魚喎！快啲過嚟睇下，幾多錦鯉啊！見到嘛啲魚？嚟，hello，明仔啊！今日我嚟到三鄉咧最中心嘅位置，影一個好靚嘅三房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屋苑嘅園林啦，可以話係三鄉成個屋苑質量啊，真係講緊屋嘅質量最好嘅一個小區。好，我哋依家先直接上去睇下間屋係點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屋企呢邊啦。咁例牌喺門口呢度介紹開始。首先入嚟嘅右手邊，哇，係一個好大嘅入戶花園啊！見到嘛？呢度可以擺個鞋櫃。咁到時候呢度人都可以擺啲雜物啊，或者放下單車啊。呢個位就喺呢度換鞋啊，咁就好靚仔啊！咁入嚟嘅左手邊咧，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可以見到廚房，因為呢個業主咧，佢依家喺外地，平時咧間唔中先會住一次，一年咧可能係住個三五次左右嘅，所以住得好少。煮飯咧基本上冇煮嘅，佢啲天然氣咧都係0度嘅，所以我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個廚房咧保養得好乾淨嘅。嗱，啲櫃啊，嗱3件套，包括我哋嘅雪櫃。都係美的嘅雪櫃啊！佢全屋啲冷氣咧，同埋呢個雪櫃咧，都係用嘅美的。咁一嚟到房呢邊啦，首先呢個房最大嘅特點咧，就係南北對流，見到嘛？嗰邊係北向，主露台嗰邊係北向。咁呢邊咧仲有個窗嘅，一開咗之後咧，非常之斜風啊！無論喺香港啦、大陸啦，都好中意呢種南北對流嘅房，所以好斜風嘅，冬暖夏涼係嘛？見到呢邊就係南向啊，南向一打開個窗咧就可以斜風，跟住咧呢度配咗一個餐台，呢個係6人嘅餐台嗱。啱先話嘅廳呢度都配咗冷氣嘅啦，係美的嘅冷氣。咁客廳呢邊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啲 sofa。3米幾嘅 sofa 好長，而且都保養得好新啊！因為業主真係住得好少，你見到我哋呢啲牆身都係瓷磚上牆嘅，所以成間屋咧裝修咧個風格咧就唔錯。業主當時咧都花咗唔少錢去裝修嘅。呢邊咧同樣都係瓷磚上牆，呢個電視都配埋電視嗰個櫃都有嘅。咁過嚟呢邊主露台呢邊啦，呢個係北向，係睇園林呢邊嘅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屋苑啦，叫鼎威花園，成個屋苑佢係圍和式嘅一個設計。我哋下邊咧係一個類似八卦圖咁嘅。呢個發展商咧個老細好信風水嘅，而且非常之有實力。廣州嘅一個開發商嚟嘅，到依家佢仲有一手樓喺度賣緊，所以佢啲樓咧啲質量啊非常之好。呢間樓嘅優勢咧就係佢房嘅質量好，而且靠近嘅位置好中心，落去到樓下咧就有一個天惠超市，我哋平時咧買餸啊、買嘢啊、日常用品啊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咁隔離就係龍悅啊嘛，龍悅個樓下咧都好多食肆，好似港式茶餐廳啊，咁嗰啲早餐啊、晚餐啊、午餐啊，全部都好有嘅。對面仲係我哋嘅一個順昌廣場同埋大潤發，所以呢個中心位置真係好有優勢，好容易租嚇，而且呢邊都唔會水浸嘅，因為呢邊屬於三鄉嘅新區咧，就絕對唔會水浸。嗱，睇到我哋咁大一個屋苑咧，好少有呢啲貨㗎，呢個係獨家嘅，可能只能3日內就可以租出去㗎啦。所以明仔咧第一時間過嚟影。好，我哋再繼續介紹個房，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公衛，見到嘛？公衛咧，跟住咧都係呢邊都好大嘅。佢唯一咧就冇整一個乾濕分離嘅玻璃，咁都唔影響嘅。其實呢度都有一個冚咧，可以擋住啲水啊。好，我哋再過嚟呢邊睇下，佢一共係3個房嚇，本身咧可以做4個房嘅，但係咧嗰個入門口嗰個就整咗入戶花園，佢就唔整房。咁呢個咧就係3個房嘅。哇，睇到呢啲床褥，哇！呢個係6尺嘅床，
跟住窗簾啊，包括冷氣啊，都係一樣係美的嘅，全屋都係呢個房咧，咁佢就冇衣櫃，但係咧其他嘢都係全部有噶啦。咁第二間房係同啱先差唔多嘅，一樣係配晒床啊，同埋窗簾啊，同埋冷氣嘅。最後主人房，超級大嘅主人房啊！我哋呢個主人房係套間嚟嘅，首先都係有一個套廁，咁呢個套廁同公衛啊都係一樣嘅。咁呢度哇，主人房見到嗎？呢度放個2米嘅床都得，超級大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南向，所以咧佢採光非常之好。包括我哋呢啲衣櫃啊，佢全部係整好咗嘅。呢個衣櫃本身呢度係有個凹位嘅，佢係整到跟住就同呢啲長屏啊入牆嘅呢個衣櫃好靚仔，兩邊嘅衣櫃夠晒放衫啦。咁呢邊仲有個空間喎，因為呢個主人房咧大概都有30個平方，所以呢邊咧大家可以攞嚟做個書房啊，擺2張台啊喺度辦公啊，平時睇下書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所以呢間業主首次出租嘅3房2衛喺三鄉嘅中心位置，佢嘅價錢咧就係3180蚊，3180蚊可以租到三鄉最中心嘅位置，而且咁靚嘅一個裝修一個保養，所以非常之值啦。如果係中意呢種戶型嘅朋友咧，就嗱聲聯繫明仔啦。咁呢個屋苑咧127平方，咁佢物業費咧都係2個4一平方嘅喎。反而呢個屋苑嘅物業費好平，比萬象郡係2個8嘅，佢比萬象郡嘅仲平，呢個又係佢嘅優勢。好啦，咁中意呢套房嘅咧就聯繫明仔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